由於中途有些意外，同埋聲音有點嘈，請大家體諒。咁多位好遊客嘅時候，我哋今日咧臨時刷卡，因為太大雨，所以我哋直接喺一個樓梯度刷。我哋刷呢個古代嘅咆哮，咁我哋快啲刷，睇下可唔可以刷到空明月，因為我都幾中意空明月。好似有張線，係咩咧？哦，因為頭先咧突然間有啲伯婆婆咧落樓梯，所以我哋就冇 show 到俾大家嗰個抽到嘅畫面。咁我咧話俾大家聽，我哋抽係咪好卡啊？呢啲好，我哋去到我哋總共嘅結論就係抽咗張 R 線，大家睇唔睇到？同一張 EX 就係一個好似係阿羅拉嘅嗰個叫做骷髏隊嘅一啲 Pokemon 嚟嘅，大家可以睇下。我都覺得 OK， 3包抽到2張線。咁好，如果大家中意就記得啦，幫我 subscribe。咁因為都有啲嘈，咁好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